今日整叉燒啊，同平時有啲唔同。平時咧就用呢個梅頭瘦肉，今次咧就整嚿五花腩，唔係整燒肉啊，我切咗呢度。咁用嘅熱料一樣啊，叉燒醬、玫瑰露酒、豉油啊，加啲糖。咁點解要咁做咧？我都未試過嘅，我想試下咧，如果有肥啲咧，嗰個感覺會唔會好啲啫？啊，咁呢浸皮咧就批咗佢有咩用咧？我又諗住做實驗咧，過嚟焗佢，淨係焗浸皮嘅。有啲肥都冇所謂嘅，有啲肥咪仲香咯。就係貪佢肥肥地啊嘛，因為普通梅頭瘦肉咧焗耐啲咧就會鞋嘅。不過咁講喎，呢啲豬肉咧又未必夠腍喎，試下啦。呢嚿啊留翻遲啲焗，醃得㗎啦。不過咧，我發覺咧嗱，呢度就平均厚度啊，呢度就厚咗少少喎。我諗住咧就整翻平佢。點解咧？平啲咧就嗰個熟嘅時間咧就勻循啲啊，勻循啲好啲嘅。洗一洗佢咧，跟住咧就我會揾隻叉咧吉下佢，方便佢入味嘅。呢邊又係咁。咁咧就醃得㗎啦。用2斤啦嚇，2大斤叉燒醬到啦，冇乜所謂嘅，你足夠啦，總唔知。自從咧發覺整叉燒咁容易咧，我時時整嘅，我仲有一罌啊。咁咧落少少豉油。唔落都冇話唔得嘅，我中意落少少嘅。玫瑰露有少少，真係少少，半殼。落咗豉油咧，我又落少少糖。搽勻佢。差唔多啦，而家啲汁又咁多啊，醃佢1日1夜啊，我諗住醃完之後咧，佢會多啲汁嘅，可能出水嘅會。揾保鮮紙包住佢放雪櫃。唔記得講添，呢嚿嘢都成60蚊嘅，嗰啲冰鮮檔嗰度賣好多豬肉啊，切開晒嗰啲咧嚇。唔係新鮮豬肉，冰鮮豬肉。聽日見。好，醃咗1日1夜啊，咁咧就喺雪櫃拎出嚟咧，就擺翻到室溫先。我就用氣炸鍋嘅，咁冇乜好搞嘅。每邊咧就焗佢12分鐘到啦，到時再睇睇點。焗得，咁咧就我會用200度火，就先焗佢12分鐘，12分鐘就睇睇佢，12分鐘到啊！熟就一定未熟噶啦，但係咧，如果再焗落去咧，就可能呢度咧就會燶，反一反佢先。呢度趌起咗啊，唔多好啊，趌起咗咧好容易呢度會燶。
揾把刀就鬆一鬆佢先，呢度鬆一鬆佢。好，又焗返佢12分鐘，再睇睇佢，又過咗10分鐘到，望一望佢先，應該都未熟嘅。較慢少少火，焗多佢5分鐘。好啦，又5分鐘，望一望先。吉落去，咁鬼死厚，硬係覺得佢未熟嘅。總共呢就焗咗12加10加5，即係幾多啊？喂，27分鐘。總共焗咗12加10加5，即是27分鐘。再焗多5分鐘，即是總共焗咗32，跟住搽蜜糖。好，又5分鐘啦，唔理噶啦，搽咗蜜糖先。呢啲蜜糖呢，就係啲細細罌，好似啲樣板咁嗰啲，即係酒店嗰啲咁樣。其實我覺得麻麻地，我覺得呢，燒嘢食用嗰啲咩百花蜜最好。好。搽咗蜜糖就大火，半分鐘至1分鐘到啦。如果唔係燶噶啦，1分鐘過咗，搽埋另外一邊，又焗多1分鐘，睇下先。有啲燶邊啊，唔理啦，起得。大家估下熟唔熟啊啦？切開睇下先，咁鬼厚，啱啱好。不過唔知韌唔韌呢？切啲薄就切啲厚。阿娘親嗰啲呢就中意薄嘅。我冇嘢驚啊，最驚韌啫。又到試食時間，今日又係燒叉燒啊！不過今次咧用咧五花腩去咗皮，即係瘦咗。五花腩去皮都係肥肉嚟㗎。即係有叉燒咧。通常用梅頭啊嘛，試下嚟睇下咬唔咬得開。係咯，腍啊！好味喎！點解次次上嗰次又好味，呢啲好味？都係用叉燒醬啫，真係咬到。你睇下隻牙仲喺咪度？我真係啲牙唔得嘅，我都咬到啊！唔用嗰邊咪就咁咬。我見你扯出嚟啊！腍啊！我啲牙唔得，唔用得啊！用呢邊牙唔係幾慣咯。咁用梅頭好啊，定用呢啲肥豬肉好啊？呢啲都好腍啊！啲肥豬肉嚟嘅咩？唔覺喎，好似啲梅頭瘦肉咁。如果腩啊咁靚嘅，你啲五花腩咁靚嘅咩？咁多瘦嘅？我切嚿靚嘅俾你啊嘛！咦，電話響喎！我啱啱都試過啊，啲味道咧就完全 OK。唯一唔好咧就係五花腩咧呢嚿咁計咧嚇，有呢度有啲白色呢啲好厚啲，好似肥膏嘅嘢，但係韌嘅咬唔爛嗰啲咧就唔係幾好啦。阿爹年紀大咧就唔中意食啲咬落去咬唔開嘅嘢，呢嚿就唔啱佢。咁如果仔細啲咧，切咗嚿肉嗰陣時咧，就呢啲位切咗佢咧，咁就 perfect。